咧地產咧就有分幾個稅，第一個咧就係、叫做 property tax。咁啊 property tax 咧係 ad valorem 嘅。咩叫 ad valorem 啊？咩叫 ad valorem 咧？就即是話咧，佢個 according to 個 value 嚇，佢嗰個價錢如果係100萬咧，我哋就打佢100萬稅咁樣嘅。你哋嗰本書都有嘅嚇。page 嗰個 chapter 唔知12啦。OK， 咁跟住咧 income tax 咧就叫 progressive。呢度嚇，留意。咁而 special assessment 係咩嚟嘅咧？就係嗰啲稅咧係專係俾佢自己 local 嗰啲街道啊，嗰啲修橋補路啊。Melrose Community Facility 咧，其實都係俾佢自己發展。你睇睇啦，就係 tax for improvement on newly development area。咁咧就係因為基於 special assessment 同埋 Melrose 咧係唔受法律限制，所以咧淨係 property tax 咧先限制。限制咩咧？就係、我哋講嗰個叫做Proposition 13啊嘛。Proposition 就係話加1%㗎嘛。其實係限呢個，但係其實講真，收呢兩個都唔少㗎。都好多㗎。咁嗱喺 example 學校啊、起公園啊、起警察局啊呢啲咧，我哋就要俾嗰個 Melrose tax 啦。咁就係阿 Melrose。其實唔係淨係新嘅啫，你舊嘅都有。其實舊都有㗎，我都有㗎，係。點都要俾嘅都。係點都要俾嘅。有冇又冇。咁而 progression tax、regression tax 咧就係話嗰個 increase as your income increase， 嗰個 remain the same or no matter what，regression 就係咁。咁而 delinquent 咧就係、delinquent tax 咧就即係話你如果到咗期，但係你今次壓你啦，其實 delinquent 咧你將個 DE 咧同 LIN 咧其實都係有少少好似 lien 咁樣嘅，就係 lien 咗佢咁樣。咁而 county assessor 咧嗱，縣嘅估價師，其實 assessor 都係估價嚟嘅，不過佢哋唔需要有估價牌，佢哋只要係縣嘅 assessor 裏邊請嘅人啦，佢哋就已經可以做到估價嘅。咁佢估嗰間屋嘅價嘅時候咧，佢就話我估你係值100萬嘅，咁佢就打你100萬稅。咁如果你唔贊成嘅時候咧，你可以私人再揾個 appraiser 去 override 佢。好啦，跟住點解要講 assessor 咧？因為佢 county level 嗰個 tax collect 同嗰個supervisor， 即係叫做縣嘅市參事咧係唔同。市參事係 set 個 rate 㗎，即係嗱100萬，但係佢 set 你俾地稅係0.14咁樣。咁如果佢提高，當然我哋星斗市民就荷包漲啦。但係如果佢唔提高，但係屋價咧，實將佢提高，咁咪又要俾多啲錢啦。咁即係所以係一個定價，一個咧就係定個 rate。咁但係如果所有政府嘅佢哋例如話你哋大家都係 county 啊嘛，你哋兩個嗱，你就定個 assessor 啦，你咧就係定個 rate 㗎，我就星斗市民。咁但係你哋政府嗰啲屋係點咧？邊個決定咧？原來就係州政府 state of equalization， 即係州政府嚟決定。又高一級啦，係啦，你決定市政府大樓係幾多錢咁樣。咁呢個 delinquent tax sale 咧，其實咧就係話佢講緊嗰個稅務嗰個 tax collector， 佢而家咧就攞咗間，即係因為有人冇交稅，所以佢就攞咗翻嚟收咗屋啦。咁收咗間屋，原來佢就要丟空嗰個屋咧5年。喺呢5年裏邊睇下嗰個屋主攞唔攞翻，唔攞翻搞掂，咁咪買咯。咁嗰個 sale 咧就叫做 sales， 就千祈唔好搞亂。第二個就叫 sales tax。咁 sales tax 係乜嘢啊？有冇印象？買嘢嗰陣時嗰啲。係啦，買嘢嗰陣時咧，我哋要俾嗰個稅，嗰個叫做 sales tax。咁跟住咧。